我哋而家喺深圳灣口岸出到嚟，睇翻現場啦，好多人，好熱鬧。今日我哋去蛇口市場啊，未去過。而家要坐地鐵啊！地鐵 C 出口就左手邊，右手邊就 B 出口。好，我哋由 B 出口行過去，坐地鐵。好快嚟到東角頭站，而家我哋要揾翻個出口，去翻蛇口市場呢邊上翻去。嗱，頭先我哋喺深圳灣嗰度嚟啊，10零分鐘啦，都幾快嘅。我睇翻個出口先。A 啊，蛇口菜市場 A 出口啊，呢邊啊，跟我嚟啊！其實由 A 出口行過去大約都係4-5分鐘。而家我哋到達咗東角頭站，呢個就係 A 出口。跟住呢邊方向行過去蛇口市場。其實一直行周邊都好多嘢睇嘅，一樣好多嘢買。其實呢個市場啊，其實好多香港人過嚟買餸嘅。黃生，呢條叫咩路啊？呢條路叫做南水路啊。啊，周邊都好多嘢買喎。係啊，好有生活氣息哦。係啊係啊，通常都係啦，近市場嗰啲地方都係多店鋪嘅。嗱，兩邊啦，大多數都係應該都係買餸嗰啲啊，買雜貨。頭先喺 A 出行過嚟呢邊啊，有好多店鋪。啊，對面啊有按摩，有買雞蛋，跟住啊有啲雜貨店。呢邊啊都有按摩店，啊好多鋪頭啊！嗱，一直行過去啦，好多嘢睇啊！好多小店啊！係啊，好多小店啊！哇，喺度整咩啊？寶箱都有喎，整呢啲叫做咩？整嗰啲篋嗰啲碌啊！整篋都有喎。補鞋啊嗰啲喎。啊，呢度應該都好多香港人過嚟買餸嘅喎。係啊，按摩店都好多嘅。係啊，通常都係啦。有時我哋過到嚟行街行得攰啊，都要真係嚟個壁啊，按摩休息下。你對面有間漁村海產品喎，好多人買喎，係嘛？呢啲本地人多。係咯係咯。咦，又有羊買喎係嘛？成隻羊掛咗喺度喎，好多嘢買嘅喎。係啊。咦，有魚有蝦賣喎，嗰啲咪狗棍魚嚟㗎，好長喎。好長嗰啲係牙帶魚啊。哦，係啊，真係好多。我通常潮汕或者海陸豐嘅人就好中意食呢啲鹹水魚。鹹水魚㗎。係啊。呢度有啲髮型屋喎，單剪20蚊，洗剪吹都係30喎。嗱，呢邊好，嗱仲有好多雜貨店。呢啲係啱賣喎，有啲紅棗賣，有好多藥材嗰個。乾貨。係啊，嗱呢度啊，食早餐有幾間早餐店。有粥有腸粉有蒸飯。係啊，都多嘢食喎嗬。係啊。呢度聽聞話好多潮汕人或者汕尾人住喎。我聽講話汕尾人嘅天堂嚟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有冇聽到啲汕尾話啊？你暫時未有。哇！前邊喺度開緊蠔喎。睇下先。哇！呢度好多蠔喎。係喎，即刻開蠔喎！你睇下，係啊，我原來呢度有蠔豉賣嘅。蠔豉啊，有唔同㗎。好多種啊，有300蚊，有200蚊，好多種。大中細啦。係啊，係咪我哋要嚟呢度先睇到呢啲咁特色嘢啊？因為即刻開喎，上面好多蠔喎。請問嗰啲蠔點賣㗎？幾多蠔啊？喺度，即刻開蠔好新鮮啊！70蚊斤啊！未到蛇口市場都咁旺啊！有啲買菜啦，嗱，海豐特產馬鮫魚喎，係喎，可能真係你鄉下嗰啲食物啊。馬鮫魚丸啊，係啊，呢啲咪係咯。嗱，黃師奶最愛啊，海豐特產馬鮫魚丸啊。呢啲又唔同嘅，呢啲就係有肉㗎嘛，係咪？加咗啲豬肉嘅。係咯。嗱，呢度仲有好多雜貨買。係有啲食鹹茶嗰啲啊，芝麻花生啊。係啊係啊。嗱，呢檔就係買海鮮，買啲鹹水魚。
好多鹹水魚啊！係咪啊？好多魚啊！啊，呢個老細係汕尾人嚟㗎，佢講緊汕尾話。哦，你識講啦，同佢。撐什麼賣啊？好多好多，真係好多選擇。係蒜頭喎，我想買蒜頭喎。嗱，呢度有薑賣啦。啲蒜頭幾錢斤㗎？蒜頭8蚊。有紅葱頭。靚唔靚？大隻嘅，呢隻6蚊半。嗱，呢隻啱買啊，太多嘢買啦。黃生見到就想買。呢個邊度嚟㗎？呢個薑同埋蒜頭啊。我想買啊！買咯買咯。睇翻呢度啲街鋪啊，大多數都係民生嘢，買餸買雜貨。黃生就揀緊啲蒜頭啊，呢間都係農家產品店嚟嘅。隔離都有間，又有買豬肉。都現場好多香港人過嚟買餸喎，個個都滿載而歸啊！你買咗啦？係啊，買咗一斤蒜頭。幾錢啊？呢度9蚊8粒。哦，幾好！上次喺蓮塘買。係啊！啲薑幾錢㗎？啲薑就9蚊咯，比蓮塘貴少少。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，睇下咩買先。啲臘腸多唔多咧？呢邊？有啊，掛住喺度啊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，睇下有咩買先。呢度喺度買雜貨嘅，好似海味啊，係咪？海味咯，係啊。海味乾貨。如果有魷魚乾嗰啲咧，都想買啊。佢又有臘腸，又有臘鴨。其實呢啲咁啊，店鋪香港人好中意買嘢嘅喎。係啊。尤其是買蝦乾，買啲鹹魚，買啲蠔豉冬菇啊，都係呢啲鋪頭選擇㗎啦。你乾貨容易攞啊嘛。係啊，乾貨原來睇下呢度，一大袋蝦米喺度。其實現場都好多香港人過嚟買嘢啊，尤其是啲雜貨店啊，最受歡迎，因為可以帶翻香港啊嘛。例如啲臘肉啊、臘腸、啲海味，現場呢間都好多人幫襯。跟住隔離呢啲啦，買蔬菜，嗰啲熟食都係一樣，香港人好受歡迎嘅喎。尤其是啲雞鵝鴨啊，啲滷水鵝、啲獅頭鵝，跟住一直行呢邊係買豬肉，哇！未到蛇口市場都好熱鬧喎。大約仲要行幾耐啊？行咗2分鐘應該到啦，前邊就係咯。哦，真係好多嘢買，好熱鬧啊！呢間就買熟食嘅。啲果園雞最平啊，800蚊一隻。哇！呢度啲燒豬係標榜係順德喎，33個8一斤。跟住呢邊又有間，呢邊嘅燒豬係平啲，28蚊一斤。呢度啲燒肉係咪厚啲咧？厚身啲。係啊，同埋有潮汕嘅牛丸，就好多熟食啦。不過我見呢度比較衞生可有個玻璃遮住啊。頭先我哋 A 叉行過嚟，呢條就係南水路，現場有好多嘢買嘅。我哋只係行咗一邊咋。呢間燒臘飯店咧，好似話好多人食嘅喎。呢間啊？係啊。跟住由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好快就見到蛇口市場。其實唔使入去市場啊，出邊都好多嘢買啊。周邊都好多嘢買啊。呢度見到啊，黃生。蛇口市場嗰4個大字，有工人又有燒鵝。不過呢度真係好多人，多人多車，大家行路就小心啲。最衰就必你啊！哇！呢啲馬蹄炆羊肉，又有滷水乳鴿買啊，好多嘢買喎。我哋到達蛇口市場，其實由 A 叉行過嚟3-4分鐘，好快啊！不過沿路好多嘢睇㗎。頭先好多香港人都買餸啦。暫時蛇口市場唔好入去住，我哋睇翻啲橫街窄巷先。呢度都係好多嘢，好多嘢睇，好多嘢買，好熱鬧。我肯定要買呀。係咪呢啲市場比較熱鬧啊？係啊，市場周邊都好多擺檔嗰啲。係啊，生活氣息好濃厚。呢度係買生果，跟住呢度係買熟食，又有
新鮮牛肉買。啊！呢度燒肉都係23個8，我見啲燒肉都靚好多喎，厚好多喎，係咪啊？大隻啊！係啊，厚好多，好靚喎。啊！呢度好多生果賣，好多，好熱鬧啊！啊！呢度啲熟食係咪真係根本上乾淨好多啊？因為佢有玻璃同埋或者膠片啊擋住啊。感覺好似呢度平過廉航喎。嗰啲羊腩咧60蚊斤啫喎呢度。啊！呢度因為多鋪頭，可能競爭大啦，所以就要平少少啦。你貴又冇人買㗎啦。石榴市場我哋唔入去住，睇下周邊啲店鋪先。我覺得周邊仲多嘢睇喎。我哋喺對面行過嚟，喺呢度有檔燒臘檔話，頭先黃生話好多人食嘅。呢邊仲有好多鋪頭，即係全部都係買餸啦。呢度有間開蠔喎，現場開蠔，你睇下，好多蠔好大隻喎，係咪啊？現場即開喎。係啊，好新鮮。台生蠔喎。啊！呢個羊腩好靚啊，家記羊肉專門店，55蚊啊，有生羊肉又有羊腩煲賣。嗱，現場仲有牛雜嘅，好多香啊！現場聞到好香啊！好香啊！係啊，而家冬天食羊腩最好啦。呢個咩嚟㗎？肚包咯。嚇？肚包咯。哦，肚包肉啊！對。嗱，跟住呢度啦，呢檔買燒肉嘅，燒肉又有牛腩又有，好多嘢買嘅。胡鬚雞50。係啊，因為我哋繼續行啦。哇，嗰邊仲有好多店鋪喎，係嘛？啊，對面有間餐廳，家園美餐，跟住行到呢度，哇嚇！好多蠔啊！喂，外圍都行唔晒喎。嗱，呢度又有現場開生蠔啦，哇，好大隻喎，好大隻生蠔喎，現場即開新鮮啊！呢個台生蠔嚟㗎係嘛？台生。係啊，台生啊。大咗咗台生蠔啦。90同埋100。如果一樽幾錢啊？呢度200蚊。最緊要新鮮啊！現場即開。係啊。你睇下對面幾間包點喎。係喎。其實啲包都好平喎，2個幾一個就可以有肉包啦。係咯，香港要成10蚊一個㗎啲菜肉包。馬拉糕2個半，鮮肉包都係2個半，燒賣1個半，好多種味道。跟住隔離仲有一間包道。啊，起埋一齊啦！一間買包，呢間有啲燒賣，有春卷，好似香港啲包點先生咁樣。跟住一直行過去，一立嘅街鋪，現場好震撼，好多人，好多嘢買，車多人多啊！呢度有生果，有香蕉，又有番石榴，有啲桔。跟住呢邊啊，仲有好多生果賣。呢啲係咩嚟㗎？6蚊。嗰啲棗嚟㗎。哦，棗啊，就咁食到㗎係嘛？食到。呢度仲有好多啦，有花生，又有呢啲係咪嗰啲叫做？呢個百香果。啊，百香果可能榨汁好味㗎嘛。係啊，就咁食都得。係啊，呢度都係10蚊一斤。黃師奶有咩新發現啊？再睇番石榴啊！誒，中意食咩？係啊，我哋中意食㗎。呢個5蚊一斤。香港幾錢啊？我就咪香港買10蚊一磅。哦，1磅，其實係咪應該差唔多咧？計翻個匯率同埋磅同斤嗰個計法。應該呢度平啲。睇翻對面啦，有間買雜貨，跟住呢度有間餐廳。呢間餐廳有燒臘食喎。係啊。係嘛？同埋前邊嗰間係同一個名嚟嘅，好似。哦，多人幫襯咪開多啲咯。可能係啊，分店嚟㗎係。係啊。現場好熱鬧啊，真係好行啊！我覺得成個範圍比聚寶路嗰邊仲大喎。係啊，啲嘢都平過嗰邊。係咯。跟住呢度有檔潮汕家鄉特產。咦？係呢啲喎，有海味喎，臘肉同臘腸，又有果皮賣。其實等於好似上環嗰啲海味店哦。仲有之前我哋買嗰啲叫做咩？呢啲淡菜攞嚟煲湯好好飲嘅嗬。
好多嘢買啦。我覺得香港人中意嚟啲店鋪買嘢喎。平過香港。係咯，呢間叫做瓊和參茸海味乾貨，現場都係香港人啊。佢仲有啲臘腸賣，睇下。啲臘腸啊，又有長又有肥型。呢啲有啲似東莞臘腸嘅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又有臘鴨買。嗱，跟住仲有啲筍喎，係嘛？鴨腎咯。鴨腎煲湯或者炒菜都得咯。煲西洋菜。嗱，海味好多嘢買啦。喺對面行過嚟，一立都係街鋪，又有餐廳。呢間食潮汕菜。而家前面啦，有間粥肉。行得攰可以按摩啦。其實周邊好多按摩店嘅。嗱，暫時可能時間上咗，冇乜人幫襯啊。嗱，睇翻呢度有價錢啦，59蚊50分鐘。唔知使唔使收小費咧？嗱，繼續行蛇口市場，我哋仲未入嘅喎，但係周邊已經係好多嘢買啊，好多嘢揀啊，好熱鬧。完全感覺上咧，我哋唔使入市場啊，喺外邊已經多嘢買啊。喺度啦，又有檔雜貨，係咪啊？你係咪覺得雜貨店、海味店係最多香港人幫襯啊？係啊，呢間客家特產嚟。係啊，嗱，可能喺入邊多農家菜啊，比較新鮮啊，有啲自家種啦，所以就多人買少少。啲嘢好食啲。嗱，加上你知道啦，香港人都中意買啲鹹魚啊，例如啲生果、花生啊，啲醬油啊，就中意喺度買啊嘛。所以啲雜貨店啊，受歡迎少少。我見現場啊，真係多香港人啊！行過嚟呢間餐廳，呢間多嘢食啊，應該係燒味餐廳嚟嘅，係咪啊？打咗去燒味我。頭先門口嗰間咯，佢呢間。通常都有外賣，有現場有得食啦。係乳鴿35蚊一隻，紅燒就35蚊。呢度睇啲雞嘅價錢先。香飛雞85蚊一隻，筒子油雞85蚊。總之係85蚊到啦，但係睇落就唔係好大啊。有叉燒又有燒排骨。我哋繼續去其他橫街窄巷。外圍仲未行完啦，所以我哋唔入去市場先，由呢條巷仔行入去。呢度有大閘蟹。嗰邊係清遠雞，幾多嘢啊？東風螺同埋烤，幾大隻，好新鮮喎。同埋呢邊仲有啦，江蘇太湖大閘蟹，有好多種喎。佢分大中細嘅，價錢係有質量係一樣。係啊，全部哇，好靚好靚。呢度啦，其實有幾間熟食，又有賣生肉。呢邊有間家具店。哇，越行越肚餓啊！不過冇咁早食嘢啊，周圍行下先。呢度仲有呢間叫做咩？李記海產貝殼喎，又係大閘蟹同埋生蠔啊。跟住呢間叫亞山獅頭鵝，買啲熟食。呢邊就買百貨嘅，跟住都有啲熟食。現場好旺啊！呢邊大閘蟹，嗰邊行過嚟。頭先我哋喺嗰邊行過嚟嘅。其實現場啲橫街窄巷係好多嘢買嘅。行下有啲肚餓啊，不過唔想咁早食啊，因為時間上早我哋。睇下有咩小食食啊！呢檔嘅咩姊妹手作有潮汕嘢嚟嘅喎。係啊，去睇睇望望先。係咯。呢間美食店，呢間叫姊妹手作潮汕小食喎，有咩食啊？去睇下。咦，有你鄉下啲嘢食喎。啲菜果啊，小米咯。係咯，菜果小米，又有潮汕粉果、手工燒賣。有冇菜茶㗎？好，我哋入去坐低先。呢間小店啊，好似汕尾嘢喎。又有粽賣喎。水頭水嗰啲都有喎。有啊，呢個嗰度啊。潮汕粽子有好多嘢賣喎。我又去食嘢先。呢啲係咪？呢啲生㗎。生嘅。一個字包啊？25蚊一包喎。坐低先。見入邊嘅裝修都幾靚喎。啲台凳啊，唔係好多啊，但係好乾淨嘅地方。有好多海風小食。呢度仲有五花茶，又有馬蹄爽。
嗌咗呢份小食，有咩黃師奶你介紹下？呢個係海豐小賣，呢個係菜果，跟住仲有辣椒醬同埋蠔油。睇翻價錢15蚊一份，好大份喎！你試下。係啊，我中意食小米多嘅，我中意入邊好香啊！佢有大地魚粉㗎。係咯係咯，嚟試下睇下同你家鄉嘅味道係咪一樣啊？佢有啲生嘅可以買喎。好食好香。係咪有一種香味啊？係啊。咪整多嚟啊！嗱，試下先，我唔要辣嘅，係啦。少少蠔油咧。少少蠔油啦。哇，好香喎！食到入邊嗰種味道啊！嗰啲大地魚粉咯。我唔識講嗰啲咩嚟㗎，總之係好味嘅。呢啲皮咧係好薄嘅。係咯。平時買嗰啲攞翻去自己蒸咧，即係喺我哋鄉下買啊，有啲皮好厚㗎，啲肉好少。但係我覺得好食過你鄉下嗰啲喎。係嘛？佢可能自己整喺呢度。係咯。咁你唔使翻汕尾食啊，喺度食都得啦，唔使去到汕尾咁遠。係啊。我講佢啲皮應該都好薄㗎，你睇。係啊。見到入邊嗰啲菜啊。你皮薄餡靚先最重要啊嘛。係啊。好香啊！佢入面有蝦，有嗰啲蝦皮。跟住有花生。又有蔬菜。有芽菜。有冇魷魚㗎？冇，食唔到魷魚。其實佢最重要都係蝦、米同埋花生。兩個加埋一齊咧，就越嚼越香嘅。但我次次同你食親呢啲汕尾小食咧，係食極唔停口嘅喎。即係食極都好似唔飽。係啊，都係想食咯。佢入邊仲有花角啊。哦，不過我中意食小米多啲。食啊。嗱，菜果你食啦，小米就我食啦。嗱，今次嚟到蛇口市場附近呢間叫做姊妹手作，試咗啲汕尾小食，有菜果又有小米。OK 啊，我中意食小米多啲，因為越食越香口啊。佢呢啲皮好正喎，煙韌韌，而家整唔到咁煙韌嘅。嗱，現在呢間姊妹手作，其實個地方都幾乾淨啊，入到好舒服啊。哇，黃師奶，食唔停口喎。好咗，已經食埋。咩糖水嚟㗎？芋丸綠豆薑薯湯。哇！係咪好滑啊？係啊！我哋啱啱食完呢間可以講係潮汕小食啦，有海豐小米啊，佢又有嘢買嘅，可以買翻香港啊。例如啲菜果小米或者粉果，熟嘅牛肉丸、牛筋丸啊，好多嘢買嘅。嗱，食完嘢同埋行咗外圍啦，我哋而家入去蛇口市場先。哇！好大啊，好多嘢買哦。呢個市場真係有排行喎！呢層大多數係菜檔喎，現場好多菜賣啦，全部都係買菜啊！嗱，跟住呢邊有新鮮嘅牛肉，通常都有埋熟牛買嘅。嗱，其實呢個區域啊，大多數係買菜，你睇下好多好多。不過啲價錢就冇標示啦，都要問㗎啦。呢邊仲有雞賣，呢雞可以整熟㗎。哦，呢間都可以整熟喎。喂，呢啲正喎，呢啲雞腎，哇，好大個雞髀啊！25蚊一斤。雞腎賣啊？有平有雞，有23個，有25個，有咩雞？好大隻喎！呢個青耳。哇，青耳雞好食咯。哦，呢個海南文青雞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呢個黑鳳雞。嗱，呢度啊，呢間雞檔可以飛水蒸熟啊！幾多啊？幾多？鹹水魚，大多數都鹹水魚。係咪好熱鬧啊？係啊！呢個市場晚上正喎。喂，我哋好似比其他市場大好多喎。喂，如果住喺屯門啊呢邊咧，新界呢邊過嚟買都方便喎。係啊！喺度買啲鹹水魚，哇，紅衫魚啊，跟住又有牙帶魚喎。係啊，好多種魚啊！打魚蛋㗎。又有魷魚，好多魚。哇！呢啲叫咩啊？九肚魚。九肚魚打邊爐咪啱咯。呢條金股。係咯，又有牙帶魚。哇！呢啲係咪膠魚嚟㗎？係啊。可以打魚蛋咯。係啊。哇！好新鮮啊啲魚係咪啊？呢幾錢斤㗎？35蚊一斤。好大條喎。係啊。睇平時打魚蛋都係攞嚟咁樣打嘅。係啊。刮咗啲肉。香港6蚊1兩。哦。
嗱，見到啲海鮮全部好新鮮啊，幾靚啊，同埋呢啲魷魚啊，呢個市場係好多嘢買嘅。你排到整整齊齊。係啊，排到整整齊齊好乾淨啊！呢邊仲有，哇！真係好大喎，手板咁大，你睇下。係啊。隻啊？呢個13。哇！呢度你睇下幾大隻啊？呢個13。呢只係13蚊一隻啊！哇，幾大隻啊！係黃生，比你塊面仲要大喎。大嘅。係咪啊？大色。係嘛？大個手板啊！唔係蚊口都冇所謂啊，41啦啊！攞嚟裝腔作勢都得啦，你。幾大啊？你咁樣啊？係啊係啊。擺喺塊面嗰度。你睇有冇咩飲用啊？台山蠔。我覺得呢度啲蠔咧靚過出邊嗰啲喎，出邊嗰啲蠔咧好似污糟啊，係咪啊？呢度靚好多。有一種係好多泥嘅係咪？係啊係啊係啊。嗰隻係台山蠔，嗰隻係冇沖水嘅。哦。呢啲係用高壓槍沖乾淨嘅。哦。山東嘅。喂，其實山東嘅氣候同台山氣候唔同喎，個味道都唔同咧。廣東嘅蠔都唔會沖水嘅，唔會。哦，即係就咁樣分別嘅。係啊，好多好多啦，買海鮮檔好多嘢買啦。幾多海鮮啊？喂，老細啊，有冇得加工㗎？呢附近？有好多啊，登記又有，反正附近好多。哦，呢姐姐好熟啊！姐姐買翻香港嘅。唔係，嗰度有得加工。嗰邊啊？哦，佢哋都係呢邊食嘅。哦，正喎嗬！跌錢。跌錢。13蚊一隻好啦。係啊，嗱呢度有鮑魚買，好多種價錢啊鮑魚。嗱聖子。你中意食嘅聖子啊？幾大隻？係咯係咯。真係啱好多係。台山。呢個幾錢隻啊哦。8蚊有啦。8蚊一隻啊？咁大隻8蚊啊？ 15個大條㗎，唔係細。香港要10幾蚊係咪？廿幾蚊一隻。廿幾蚊啊？你睇下，你睇下啲幾大隻啊？8蚊隻抵買啊！係啊，好犀利。係咯係咯。哇，好新鮮。成個乒乓波咁大粒喎。你睇入邊嗰個。係啊，買完喺度加工好啊，太多嘢啦。嗱，老細生意興隆，我行陣先，行陣啫，再過嚟。好。嗱呢邊仲有啦。係啊。哇，好旺啊！你睇翻成個市場，你幾大啊？好多海鮮喎。係啊，好多海鮮啊！成個市場，哇！你覺得行呢啲地方係咪覺得好開心啊？因為見到好多人買又開心。啲人就話買完就喺附近餐廳加工喎，最多都係俾翻加工費啊！我哋頭先見到兩個香港嘅姐姐啊，都係咁樣講。嗱呢度係蟹啦，有4兩又有3兩。其實嗰啲聖子都好靚喎，野生聖子啊，75蚊好靚喎。係咯，哇！呢幾大隻，呢個係咪大頭蝦？大頭蝦有膏㗎。係咯。哇！好新鮮，好新鮮。成個海鮮市場好熱鬧，人山人海啊！其實各位可以過嚟呢度買啲海鮮，喺附近餐廳加工。最重要而家大閘蟹當道啊，所以就食蟹就多選擇啦。嗱，睇翻啲瀨尿蝦係咪好大隻啊？係啊，10蚊係。有細有大啦。嗰一籮咧會變色㗎，好得意嘅。你嗰啲咩蝦嚟㗎？瀨尿蝦咯。點呢啲呢個種唔同㗎？買會瀨60蚊啦，好數嘅。呢啲種係咪唔同㗎？你食成兜60蚊。嗱呢度啊，大多數買瀨尿蝦，好多品種。嗱跟住又仲有啲台山嘅膏蟹。嗱呢度大閘蟹啦，好多買，好多種啊大閘蟹係咪啊？係啊。幾多種啊？多選擇啊！睇下現場係咪好墟係嘛？哇！睇翻啲蟹，200蚊一斤，紅帝王蟹係好大喎。仲有其他品種啊，有紅毛蟹，又有澳洲雪蟹、松葉蟹，哇！法國生蠔、波士頓龍蝦、澳洲龍蝦，哇！呢邊啊買鮑魚，有山頭鮑、珍珠鮑、4頭鮑、澳洲鮑，哇！仲有 A 咩啊 ？A 蚌啊？象白蚌。哦，係喎，象白蚌，係咪 A 貨啊？係。300蚊啦。係啊，現場啊！我發覺呢度啲係好新鮮喎，係咪啊？哇！呢啲幾多頭鮑啊，姐？呢幾多頭啊？4頭鮑係咪啊？成個市場啊，買海鮮呢度係好多嘢買，好旺啊！睇下，檔海鮮都好生意啊！繼續行啦，呢邊全部都係買海鮮。
嗱，睇下嗰度啊，嗰度好多人喎，睇下咩買先。嗱，呢檔都好多人買喎，呢檔買蟹，係咯，睇下先，點解咁多人買先？哇！呢係三點蟹嚟嘅喎，你睇下，係咪啊？好新鮮啊！係呢魚係咪？好生猛，三點蟹。係啦。呢檔啊買蟹好受歡迎。哇！呢邊貝殼類啊，好多品種啊，多到咧佢要堆上嚟喎。呢啲花甲嚟㗎，花甲啊、東風螺啊，哇好多啊！呢啲全部好靚，幾日3萬啊，好靚。呢個花甲王嚟㗎啦，咁大隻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啊，好靚啊！有東風螺喎。係啊。呢啲咧係咪叫海瓜子嚟㗎？係啊，海瓜子啊，可以攞嚟炒㗎。食㗎。炒咯。豉汁炒咯。豉汁炒。係啊。加辣椒咁炒啊？係啊，加嗰啲九層塔啊嗰啲落去炒咯。嗯。係啊。東風螺就咁樣白灼嚟食都得㗎啦。撩出嚟。係啊，食佢入邊嗰啲肉咯。嗱呢條巷咧，全部都係賣貝殼類嘅，幾多啊？檔檔都堆晒起嚟喎。大多數都係花甲、扇貝、帶子，仲有嗰啲青口喎，好多好多。有呢啲螺啊，呢啲唔知叫咩螺咧？幾多人啊？現場都有好多香港人喎。啊！呢前面呢檔又好多人話喺度買啦。啊！前面呢檔又好多人喺度買喎，唔知買咩咧？過去睇睇先。好大條嘅鯇魚喎，成條買啊！睇下現場幾多人喺度買啊！哇！呢個街市真係好多嘢買喎，好多海鮮啊！有貝殼類，有蝦，又有鮑魚。有蠔，仲可以現場幫你劏埋，跟住喺附近可以加工，真係方便啊！有啲已經係明碼實價寫晒價錢喺度啦。有冇幫人蒸㗎？如果你帶翻香港唔好蒸熟，哦，生嘅就可以帶嘅啦。係。我哋有荷包袋有冰袋，哦，即係有啲袋唔使過機。蒸熟過去唔好食㗎。係啊係啊。啲蝦幾錢斤㗎？55啊，一樣㗎。哦，嗰65大隻啲。呢啲9節蝦好新鮮喎。65蚊一斤。我呢啲海鮮啊。係啊，你3堆就金啦，好啲。呢啲金股幾錢條㗎？40蚊一條。60蚊、61、60蚊。係啊。係啊，可以嚟嘅。呢啲買完咧要即刻去嗰邊加工就好食啲，如果帶翻香港可能就冇咁新鮮㗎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